最近啲油價貴到咧，諗起都赤啊！咁啊，但係你又想換車，budget又唔多，電車又未考慮住嘅話，想慳翻啲油費，可能今日介紹呢部車啱你喎。咁啊，呢部車咧喺2020年咧香港咧已經冇得賣㗎啦。最近咧亦都宣布今年內會全面停產㗎啦。佢係邊部車？Lexus CT200H。CT200H 咧喺2010年日內瓦車展咧第一次出現嘅，咁喺第二年咧日本咧已經將佢正式發售㗎啦。咁而 CT200H 咧亦都係凌志第一部嘅揭背車啦，不特止佢亦都係凌志入邊咧體積最細啦，同埋售價最低嘅一部車嚟㗎。點解會有第一部揭背車出現呢？等我講一講佢嘅身世啦。好多人都以為佢嘅姊妹車係豐田嘅 Prius， 其實係錯嘅。咁啊，佢嘅姊妹車係邊部呢？其實呢部車咧，當年咧喺香港咧都賣過好短時間，基本上係得一水貨嘅啫。佢咧就係豐田嘅 Auris Hybrid 啦，咁啊短到咧連陳生都爭啲唔記得咗呢部車離晒譜。我啊記得咧，因為呢部車咧係英國製造嘅，所以我好記得啊。咁啊呢部車咧都喺嗰時嚟講咧都算幾成功啊。咁啊眼見 Prius Auris 都咁成功啦，個混能系統咁受歡迎啦，咁啊凌志梗係蠢蠢欲動㗎啦。加上咧當時咧佢見到好多歐洲品牌啊，一啲高級嘅牌子咧都出啲細世界嘅揭背車，而又受歡迎喎。簡單啲講，佢用咗豐田嘅餡，吸咗個 Lexus 嘅殼落去，同埋俾咗啲 Lexus 嘅配備你咯。咁我簡單講一講佢嘅性能啦。CT200H 咧同 Prius 啊、Auris 啊都1.8公升啦，Hybrid 嘅 engine 啦，都係 CVT 波箱嚟嘅。咁而佢咧亦都係一部頭轆車啦。咁啊前懸掛咧就係麥花臣啦，後邊咧就係雙搖臂嘅。咁而車長方面咧就去到4.4米。咁不過咧佢同 Prius 啊同 Auris 有少少唔同。喺油電總輸出方面，佢係高少少，去到136匹嘅。咁話晒佢都係凌志嘅車嚟㗎嘛，有少少唔同係正常嘅。咁啊，關於呢部車咧，講多個秘密俾大家聽啦，就係陳生好唔中意呢部車嘅。係。咁啊，我相反，我好中意呢部車，唔知唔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因為呢部車咧喺當年嚟講咧係凌志第一部由女總工程師開發嘅一部車嚟嘅。咁啊，工程師個名咧就叫做切卡卡哥。咁啊，工程師咧咁當然就會可能諗咗一啲好關於女性貼心嘅元素擺咗落去啦。例如佢話一定要放熱軚環，因為佢隻手成日都好凍，咩有個熱軚環咧就好啲。咁啊，其次可能有其他原因咧導致阿陳生唔係咁中意呢部車嘅，都係可能女性主導出發，令到佢唔中意。我遲啲一陣先至再講啊。咁啊，其次咧就係不如講下呢部車有幾多個版本啦。嗱，香港嘅 CT200H 咧就第一次喺2011年嚟香港嘅，咁有3個版本啦。嗱，分別有齋版唔係平版。齋係齋啦，即係齋啦。平版、貴版同埋一個 F Sport 版嘅。咁而平版有啲咩咧？就係天窗啊、前霧燈啊、中控個 mon 仔咧，冚唪唥都冇嘅，真係齋啊！穿咗燈添。咁啊，張凳好似有啲唔同嘅喎。張凳咧就係得平版咧先有嘅啫，就係一個絲絨凳啊。貴版啊，同埋 F Sport 咧就唔係呢個凳嚟㗎啦。咁啊皮凳嚟嘅，咁啊點樣分 F Sport 版咧？咁啊 F Sport 版咧，咁當然就係有佢個包圍啦，有個 F Sport 嘅軚環啦，有個章啦，咁啊同埋咧有金屬腳踏。咁你可以睇呢少少呢啲元素，你分下自己買嗰個係咩版本嚟嘅。冇錯，咁而貴版方面咧。最出咧就係嗰個桃木嘅軚環，同埋有個7寸嘅 mon 仔喺中間嘅。咁啊，同埋多啲電子配備啦。係啊，咩導航、聲音導航啊、藍牙啊嗰啲咧都係啊。我好記得當年個聲音導航唔知攞嚟做咩㗎。咁啊，車價方面啊，當年嘅售價咧入門版就31萬幾啦。咁啊，最貴嗰個版本咧就40萬有找嘅。咁 CT200H 咧總共就 facelift 咗2次，咁分別咧就係2014年啦，同埋2017年。咁而佢咧 facelift 嘅主要都係外觀啦，性能方面咧係冇變過嘅。咁啊，外觀當然包括頭尾泵把啦、燈啊呢啲即係慣性會改動嘅嘢啦。咁大家點樣分到叫做第一版第一次 facelift 同埋第二次 facelift 咧？咁啊，其實鬼面罩咧就有啲端倪可以分到嘅。咁啊，因為第一代嘅鬼面罩咧就長方形嘅，咁第一次 facelift 咗之後咧，哇換翻晒佢呢個家族鬼面罩啦，就漏斗型㗎啦，咁啊變咗漏斗型嘅。咁第一次 facelift 咧就係橫間嘅，第二次 facelift 咧就係一啲好似菱形嘅 pattern 嘅圖案嚟嘅。咁而另外都幾容易睇嘅就係第一次 facelift 就係佢將原本嘅天線啦變咗做呢個鯊魚鰭咁嘅形式嘅。
咁啊當然會靚仔啲啦。咁喺車價方面咧，大致上咧 facelift 咗2次咧，都係咁上下價錢嘅。唯獨咧第2次 facelift 咧，喺2017年嘅時候咧，入門版咧第一次咧跌破3字嘅關口，哇0字有2字頭嘅車賣喎，我都好記得㗎嗰陣時。不過有個 tips 可以俾大家啦，就可能你見到可能喺啲網上嘅放二手車啦，就係佢可能係年份係2011年嘅，咁但係咧佢係有2017年嘅樣啦。咁呢個方面咧就因為佢係可以將所有嘅飾件啊係可以共用嘅。即係你意思即係由第一代到第一次、第2次 facelift 咧，佢嗰啲 parts 咧都係可以換嚟換去嘅。咁即係好似呢部車咁啦。佢嘅年份同佢個鬼面罩個樣咧，同我哋剛才講嘅嘢完全唔一樣嘅，唔知邊度砌出嚟嘅。咁啊唔知係咪呢排啲油費咧特別貴啦？咁啊呢排㗎啦。咁啊混能車咧喺二手市場咧都相當活躍喎，交投好暢旺喎，亦都十分受歡迎喎。咁啊如果你得10萬蚊樓下 budget 嘅話咧，咁啊嗱首先講講啦，喺二手市場入邊咧，佢嘅CT200H 咧嘅生產年期咧，你見到個年份咧就淨係得2011年至到2019年嘅啦。咁啊如果你得10萬蚊 budget 嘅話咧，但係唔好意思啦，選擇唔係咁多嘅啫，得頭嗰2年嘅年份生產嘅車咧，先係10萬蚊樓下嘅。咁啊，到第一次 facelift 啊，第2次 facelift 嘅價錢咧，就大概係咁啦。唔使諗啊，你 out budget 嘅啦，一定係。係冇錯冇錯。不過咧，我都留意咗個現象，就可能你頭先話啦，即係而家油價咁貴啦，所以都多咗好多盤。係咩盤咧？就係啲日本翻嚟啊，仲未出牌嗰啲盤。係，因為大家都會想慳翻啲油費嘛，咁啊混能車最大嘅賣點咪就係油費平咯。冇錯。咁啊，我哋亦都咧睇過啲價錢嘅，發現咧咁啊水貨同埋行貨咧都係差唔多嘅啫。水貨咧唔會特別平嘅。咁啊至於點樣分水貨同埋行貨咧？嗱，好簡單，有2點嘅。咁講第一點㗎啦，就係咧佢嘅標板個位 setting 啊。咁如果你睇佢語言咧係有中文嘅話咧，咁咧就係行貨嚟㗎。咁相反日文啊嗰啲咧就係水貨咯。咁啊其次啦，另一個特點咧就係原來車身底盤 number 都唔一樣嘅喎。咁啊香港行貨版咧咁啊連埋英文數字咧會有17個位嘅，至於水貨版咧就係12至14個位嘅。咁啊，關於維修保養方面啦，咁啊好多人都會覺得啊，豐田凌志啲車出名咩啊？唔使整咯。咁啊，混能車咧係另一個章節，另一個古仔嚟嘅。咁啊，大家要小心啊。咁啊，點解咧？咁啊，因為咧喺呢方面咧，我哋做咗啲資料搜集嘅，容易出事嘅位喺邊度咧？第一個啦，就係 ABS 泵啦。咁點出事咧？因為佢嘅 ABS 泵咧就係行電啦，唔係行索風嘅。咁所以咧，如果譬如電啊唔穩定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啊整冧嗰個 ABS 泵噶啦。咁啊，呢個 ABS 泵咧點樣可以保養得好啲咧？請問嗱首要啦就係記得定期換呢個比力油。咁啊，大約幾耐咧？就可能1至2年換啦，視情況而定。咁換比力油咧就平啲啦，就換1200蚊到啦。咁但係如果你真係不幸啊，壞咗 ABS 泵咧，哇咁啊揦嚟啦，都12000蚊至2萬蚊嘅。第二樣比較容易出事嘅咧，就係個電流轉換器嘅電子水泵啊。咁啊，呢個電子水泵咧就負責冷卻用啦。咁啊，如果佢失去咗冷卻功能嘅時候，就大件事啦，就會整壞埋個電流轉換器。呢個轉換器貴咯，你知唔知幾多錢啊？據講咧，新件咧係要6萬蚊。6萬蚊？即係你部車嘅，即係呢部車嘅一半價錢啊！話俾你聽。咁啊有二手嘅，有二手咧就聽聞咧就6000蚊啦。少過嚟，不過都係吊命用嘅啫喎。係啊，冇錯啊，你講得啱啊！哇，聽落咁爭咁遠，個個都話梗係買二手啊。咁但係個二手，你諗下個轉換器其實已經轉換咗好多次，你唔知佢嘅壽命仲有幾耐，係吊命用嘅啫。咁啊，大師有啲乜嘢可以化解呢個危機啊？危機咪多啲去車房 check 下電子水煲有冇壞咯。咁啊另一樣嘢有跡可尋嘅。如果你揀着嗰部二手車咧係比較粗咪咧，你就要小心啦。據講咧呢個轉換器咧嘅壽命咧就大概20萬至30萬公里嘅。第3點就係嚿大電，我哋去車尾睇埋。咁啊嚟到車尾啦，見到啦就係混能車。其中一個心臟啊，就係嗰嚿大電啦。咁啊，大電咧，咁好多人都會有呢個疑問嘅。混能車究竟幾時要換個大電咧？其實係冇確實嘅公里同埋年份嘅。咁純粹係因應你嘅習慣。咁點解咁講咧？即係好似最簡單嘅道理就係你部 iPhone 啦。可能我部 iPhone 用咗1年，個壽命得翻90%，佢用就得翻80%。咁視乎你用嘅習慣嘅，呢個係好重要嘅。咁至於真係咁不幸個電嘅話打柴，咁你換嘅時候要幾多錢咧？
嗱，咁依家咧就有兩個啦，一個咧就係原廠嘅，咁就大約18,000蚊到啦。咁而咧佢坊間都有嘅，咁就大約12,000-13,000蚊到啦。嗱，咁不過咧原廠或者坊間嘅咧都係有保養嘅。係。咁換邊個就你自己決定啦要。冇錯，因為原廠都周不時會推出啲優惠啊，成日撩啲混能車車主翻去換電嘅，咁你自己點樣揀啦？咁視乎車主自己決定啦。冇錯。咁當然除咗換電之外咧，你都可以有辦法咧確保咧個大電嘅壽命啊，或者成部車嘅壽命拉長嘅，因為個電咧就係佢嘅命脈嚟㗎。點樣可以令到個電嘅壽命拉長咧？我哋有幾個小 tips 嘅。咁第一個就係切記停燈位嗰陣時入 M 波，因為咧當入 M 波嘅時候咧，佢個引擎咧就唔會識得幫個電叉電嘅。即使你個電冇晒電，佢唔識叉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電嘅壽命咧就縮短㗎啦。嗱，第二點咧就係千祈唔好停車煲冷氣啊，因為咧你開冷氣都要用電㗎嘛，你變相係咁放啲電出去，但又收唔到翻嚟喎，咁所以咪令到電池嘅健康就減少咗咯。冇錯，第三啦就係電池嘅散熱啦，散熱都好重要嘅。咁記得咧多啲睇下後座側邊嗰度啦，佢有個電池嘅散熱口喺度嘅，唔好揾雜物堆住啦。你見到污糟記得清理咗佢啦。其次咧，俾車房睇下佢有個入風口嘅，如果個入風口積晒塵咧，就記得要清潔啦。咁因為咧散熱都會完全影響電池嘅壽命㗎。係。最後一點咧就係千祈多啲揸，唔好停喺度咧抌低幾個月，因為同一個道理都係你係咁釋放啲電出去，但係你又收唔到翻嚟，咁變相又係逐啲嘅壽命減少啦。冇錯。咁循例都要試下呢部車啦。咁我記得當年試咧，我都幾中意嘅，即係車仔細細咁副計咁都幾爽，即係話嚟頭先就話啲力多啲啦。我好記得當年揸咧冇分別，係啊，同 Prius 有咩分別啊？多個8，得嗰個10零匹咁係完全感受唔到嘅，可以話俾大家聽下。咁即係始終都係豐田嘅餡啦。咁其實操控感咧揸起上嚟咧都係似揸緊豐田車嘅。有啲唔同，因為始終都係掛住凌字牌頭啦。咁揸起上嚟咧，我自己覺得個感覺咧就寧靜少少嘅。咁其次咧就係，譬如佢內籠嘅設計咧，始終又係掛住凌字牌頭啦，吸翻凌字嘅殼落去啦，咁變咗咧就有啲設計上，即係內籠設計上嘅嘢咧，都會靚仔過豐田啲車嘅。豐田啲譬如啲入門車仔都會俾我人哋感覺好膠啊、好齋咁乜都嘢睇。咁呢部 CD200H 咧都有啲嘢睇嘅，中控台呢份嘢都幾靚嘅。同埋頭先我哋咪講過咧，嗰個總工程師Kako 係 Kako。咁佢係當時候入凌字嘅時候咧，佢係做呢啲內飾啊、隔音啊、先嘅，咁所以可能佢對呢啲有份執着咧，咁變相可能用料啊或者隔音啊，甚至乎個音響咧都係有啲要求。揸起上嚟嘅操控感同豐田冇分別啦，咁但係正如你所講啦，咁當年咧 sell 呢部車咧都係 sell 寧靜、sell 舒適嘅。係啊。咁比起豐田啲車咧，就的確咧我自己覺得係寧靜少少嘅，就舒適都少少嘅。係。咁不過咧，我而家揸翻呢部咩2011年份嘅車咧，咁嗱睇下，嗱佢啲寧靜咧。係隨住佢油電齊發咧，呱叫咧就鬼殺咁嘈噶啦。咁同埋我揸翻呢部2011年嘅車咧，佢個懸掛原來都幾硬噶喎喂。係嘅，即係可能你陪過啲路駁位啊，你 feel 到焗咁樣咯。係啦，焗咁嗰啲個避震都幾硬下噶嚇。咁你自己咧，你自己揸完呢部車嘅感覺係點咧？平路咧就冇乜挑剔嘅，嗱上車真係好似由一個8歲小朋友眨下間變咗80歲咁咯，即係真係你 feel 到，喂唔好啦，唔好再踩啦，真係唔掂啦，真係。係，即係佢去到即係再推高少少轉數嗰陣時咧，就扯蝦啦已經。係啦，就住嚟揸啦，係咪先？咁其次之外咧，混能車咧有幾樣嘢可以大家留意嘅，就係佢有幾個行車模式嘅。邊幾個咧 Kit？ 嗱，佢個行車模式咧總有4個嘅，分別係一個 EV mode， 第二個係 Eco mode， 第三咧就係 Normal 啦，咁第四就係 Sport mode。係，咁EV mode 就聲稱純電模式啦，咁就會盡量行電啦。Sports mode 咧就話盡量就係多啲用偈嘅，咁都係唔係你話事㗎啦，都係個電腦話事㗎啦，幾時用偈幾時用油，咁
就都係視乎你嘅架車嘅電量啦，咁佢自己決定啦。我有個嘢少分享，咁我上網睇啲用家啦，CT200H 嘅用家啦，咁佢就講話嗱 EV mode 啦，同埋Eco mode 啦，嗱 Eco mode 咧就唔使用，EV mode 就唔好用咁樣咯。呢個用家分享都幾好笑，點解咧？就因為其實嗰兩個冇乜用，係啊。咁但係如果譬如你開着個 Sport Mode 咧，我又覺得佢有少少揭背車俾到你嘅感覺嘅，即係都幾好彎啊，幾好扭啊，周圍切啊，咁即係頭一啖力啦，真係第一下嗰啖力啊，咁周圍爬頭啊，咁個感覺都良好嘅，咁啊再扯就冇啦。係啊，佢都係即係叫做頭嗰下咪見勢咯，咁尾嗰下就收唔到㗎啦。咩叫頭嗰下見勢，尾嗰下收到？見勢係咩意思啊？請問？即係sorry，有頭威冇尾勢。有頭，即係原來我頭嗰下真係頭嗰下，我講緊係0.1秒嗰下就有勢嘅。係，跟住就有頭威冇尾勢。係啊。你而家試唔試埋個 Sport Mode？好啊。佢呢個 Sport Mode 咧就，如果轉咗 Sport Mode 之後咧，佢個底下嗰盞燈會由藍變紅嘅。真係好清楚喎。咁咧開咗 Sport Mode 啦，嗱咁呢啲斜路有冇分別先？由80歲變咗做50歲到啦，即係 OK 嘅，即係你睇下嗱，即係唔會得把聲唔識喐嘅，識喐㗎，開咗 Sport Mode 啊。個比例啊。係啊，識喐嘅。少少。OK 嘅，咁所以我當年都真係 OK 幾中意嘅，咁而家太多選擇啦，個感覺又唔同嘅。當年就初入行冇耐，少不更事，咁梗係覺得好㗎。回到過去，我哋代入翻2011年嘅車嚟講，佢係算 OK 定係？我嗰時成日都話 OK 㗎，車仔細又好扭又爽，即係第一啖力又爽咁，即係都唔錯啊，又慳油咁。我嗰陣時都幾欣賞㗎，咁所以就話豐田餡啫，咁但係都有凌志嘅排頭啊，凌志嘅樣啊，咁我自己當年都幾中意嘅，咁所以當年咧都幾多人買㗎，都興起過一時㗎，掀起一陣浪潮㗎。不過講多少少就即係可能後期即係尾水，即係可能17年啊啲時候開始就唔係咁買得啦。因為副偈冇換過啊嘛，咁啊始終副偈冇換過咧，啲車主就覺得欠缺新鮮感啦，咁啊變咗就第一代推出嗰陣時犀利啲嘅，跟住後期就冇咁受歡迎嘅，係呢個都係事實嚟嘅。咁啊睇到呢度咧，你仲對呢部車有興趣嘅話咧，咁其實咧仲有啲嘢要提醒大家，因為佢都仲有啲唔好處嘅，例如啲咩咧？咁啊第一樣咧就係佢嘅譬如排廢啊、燕梳啊嘅嘢啦。咁啊燕梳你講先啦。我講先嗱，燕梳咧佢就大約2000蚊啦，2000零蚊啦至4000蚊度啦，睇你 NCB 嘅啫。咁呢個都唔算弱點嘅，因為始終佢唔係一啲好跑嘅車，唔難出到燕梳嘅。出到牌。係啦，咁啊排廢反而就係棘住個位啦，因為咧大家唔好忘記佢係點8計嚟嘅，即係唔係最低門檻嗰個嚟嘅，即係如果你係窮嘅話咧，你都赤地嘅，咁啊大概1年7000零蚊到啦。咁啊其次咧油耗方面啊，以翻今日22個半咁計啦，我哋計下都越計越揈頭啊，都係成1蚊1公里嘅。係啊，即係混能車明明就係 sell 油費平，咁但係都不敵油價嘅攀升啊！因為我記得當年佢推出嗰陣時咧，就聲稱5、6毫子1公里嘅咋，好抵㗎。咁啊，所以咧即係揀呢部混能車咧，就真係要視乎你係咪真係成日揸好多公里嘅人啊！即係你係咪長途，即係成日揸長途車啦？因為即係其實咧，即係你要揀混能車，就莫非都係想慳油錢啦。咁啊慳油錢咧，咁嘅代價咧就係佢個價咧就係其實二手價咧就係相對硬淨嘅。相對硬淨嘅意思咧，即係我哋比拼過即係同品牌嘅唔同型號嘅車啦，例如 ES 啊、IS250啊。咁當年嚟講嘅佢車價咧比 CT200H 嘅，咁但係而家嘅二手車價咧就平過佢，即係你可想而知。豐田同埋凌志嘅混能車嘅二手價幾硬淨，咁當然世事就係有辣有唔辣。佢硬淨嘅時候，你覺得買貴咗，但係你賣翻出去，佢硬淨，你又可以買翻，即係揸幾年玩完又可以買翻呢口價。咁睇你點樣取捨咯。咁你揸得多先至可以溝翻嗰個油價咯。咁你咧，如果假設你買，你會唔會考慮佢啊？
我當年係中意佢嘅，即係當年我當年都真係幾中意佢嘅。嗱，我再次再頭先有補翻啊，陳生點解唔中意佢咧？就佢話成日話佢嘅後座係啦，另一個弱點咧就係佢嘅後座。佢嘅後座咧就好即係空間好窄嘅，咁啊窗又細啦，門又細啦，唔知係咪就係因為女工程師咧就即係比較個子比較細小咧，就忽略咗呢一點，佢就即係個後座空間度咧就陳生就好唔滿意，因為陳生比較大份啊嘛，你明唔明啊？加上佢後座有個散熱位㗎嘛，係但係佢就冇個冷氣位，即係有冇冷氣位，可能啲後座啲人舒服啲，起碼都冇咁多機格先啊嘛。係，即係可能即係女工程師諗嘅，即係着眼嘅地方同男工程師着眼嘅地方就有啲唔同，就係呢個地方咯。咁我自己咧就原先咧我都幾有興趣呢架車嘅，但係聽完你咁講咧，換個泵咧都可能要6雞咧。我就有啲卻步啦，未必一定要換噶嘛，所有二手車都有機會換零件噶啦。咁啊，最後你咪話想俾多個 tips 大家啊？係啦，就如果假設你真係有幸買咗呢部 CD200H 咧，咁嘅車主就要留意咧，就可能要上翻皇冠網站度做一個更新一個車主嘅資料，咁因為可能有啲 recall 啊都會聯絡翻你噶嘛。係冇錯，呢部車都曾經 recall 嘅，我哋都 check 過，不過都係啲小問題嚟嘅啫。咁啊，再次強調啦，其實係水貨、行貨都得嘅。咁啊變咗咧就即係你唔買咗個水貨版咧，你想譬如有機會跟翻 recall 嗰個程序咧，都冇問題嘅，都可以做嘅。咁啊令到架車保養咗好啲啦，即係有咩問題有人幫你整啊嘛。咁啊雖則陳生唔係咁中意呢部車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得10萬蚊 budget 咧，你真係要快啲上去睇。其實第一版即係第一手嘅車咧，其實得翻好少盤嘅。開始賣出㗎啦，嗰啲見到。係啊，翻好少盤嘅，大家快啲上去睇啊！咁我哋下集10萬蚊二手車再見啦，拜拜。咁啊，講多另一樣嘢俾大家聽啦。OK，咁啊多嘴嘅嗰個，走咗多嘴，好嚟。